撈乜都掂。呢隻狗係拍廣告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多女多女，30個女，請到佛山過大年。廣州地鐵線。喂，今期嚟到佛山邊度？筷子路。筷子路有咩玩？寫揮春，超有年味。Go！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成條路咧，每一間檔咧都係新年啲人過嚟寫揮春啦，過嚟畫車啦。一到逢年過節度咧，就好多佛山嘅街坊過嚟幫襯，好旺噶啦。你哋係賣揮春嘅？呢棟係你哋嘅？係啊！成棟樓你哋㗎？係啊！我啱可唔可以入去睇下？可以。又係啊！唔好住，我冇收你哋錢㗎係嘛？冇。你哋係做咩㗎？可唔可以話我知啊？有玉器，有雙體。有雙體？係啊！喂，媽，雙體啊！咁你使唔使都中意雙體啦？係咯。你哋你需唔需要雙體？我呢個年齡，我覺得事業為重。係，你壓力俾到我。幾大年紀啊3歲啊。3歲咁大隻？係啊。哥哥好靚仔咁啊 ！Hello 啊 ，say hello。好。多謝。好熱鬧啊！水泄不通啊，間間都好似好靚咁喎。咁啱啊，秋哥。你幾點嚟㗎？你幾點嚟㗎？琴晚就住啦。我同天真係冇約定，冇啊，唔知點解咁就佢就突然間條路出現咗啦。點解你有嘢飲嘅？我啱喺前邊同啲 fans 影相，你唔係喺前邊就知道我喺呢度啦咩？嗰啲 fans 同我講，我啱喺前邊。唔係我意思係點解你唔買多杯啊？唔係啊，我同你講，呢杯咖啡點嚟啊？我係同啲 fans 影緊相，影下手入邊有多杯咖啡啦。嗱，啲 fans 輸咗啦，多咗杯咖啡。我同啲 fans 影咁耐相都冇多杯咖啡。多杯咖啡。哎呀嗱，又贏翻啦，又贏翻啦嗱，呢啲嘢真係，唉，多謝，哇！你哋又賣咖啡又寫書法嘅？我係外賣。你講個人你係好有心嘅，你係諗住自己嚟，即係借人啲紅紙黑墨自己嚟寫揮春。佢哋話可以自己寫噶嘛嘛？你邊度唔可以？你自己嚟寫喺屋企寫得啦，你呢度寫做乜嘢啊？咁點解要嚟呢度寫嘅？你嚟呢度寫有個對比啊！你喺屋企寫，你唔知自己寫得有幾差。我喺度寫會顯得我零舍唔同，零舍唔同啲。就嗰個叔叔咧，佢係模仿我嘅字跡同我寫咗個對。我睇邊個模仿到我字跡？識咗咁多年第一次，無啦啦喺條街度冇約到，今日真係冇約。好啦，拜拜。拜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呢個係我。似喎，畫緊我喎，好似我細個個樣。好。哇！我人生都未寫過咁靚嘅字。師傅啦。洪師傅好。藝點寫啊？師傅你唔識字喎，師傅。到時我做後期將你做走佢，咁就我自己寫，咁就我寫出嚟啦。多謝老師，多謝老師。可以，佢可以唔喐㗎？可以啊，佢拍廣告嘅呀。呢隻狗係拍廣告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呢隻叫咩犬啊？多冇呢隻狗。哇！一個馬字係嘛？係呢個係福字嚟㗎。哦，你好啊，點稱呼你啊？姓馮嘅，馮師傅，佢哋咧就將呢個福字同埋馬年嘅呢隻馬駿馬咧融合為一體，嚇擺咗佢哋做招牌。2026年祝大家馬到功成啊！我哋先買我哋今日第一幅新年嘅撈乜都掂，身體健康最緊要，身體健康。係咪先？好，2026撈乜都掂啊！喂，睇下，得唔得？祝我哋現場所有朋友2026撈乜都掂，好唔好？好，係。但你一定要攞住我嘅手啊，要我親手寫出嚟嘅呢個福字。睇下，下不時有陣寫落嚟嘅就係福氣滿滿，每個人都可以喺度體驗下。好，喂，有師傅協助住我親手寫咗個福字，呢個福字巴閉啦 ，OK？天下第一福，多子多財，多福多藝。多女，30個女。睇你嘅電視又即係見到咁鳩靚仔，真係唔講啦。唔好講粗口。多謝先，多謝。多謝。咁呢個我攞翻去咯喎。好，呢個攞翻去，多謝晒。筷子路咪整筷子以前。其實有個故仔嘅，即係話嗰個家庭突然間多咗人，咁啊多咗筷子，即係話已經係好事成雙咁嘅人丁啫。興旺。冇錯啦，以前係竹花頭個筷子嗰個，即係我哋揸住食筷子，後尾啲人就簡單簡化咗之後，快樂嗰個快啲生仔結婚嘅時候，一般啲人要喺呢度佔啲牽，就快啲生子咁嘅意思就。所以佢叫筷子路，過年就過
嚟轉下，就新年就多個人多雙快。冇錯哦，咁嘅意思。好啊，多謝你，多謝師傅。好，師傅好，你好，可唔可以寫一張合家安康？好，可以。咩願望都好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全家都健康係咪？所有嘅願望俾你合家安康係最重要嘅。哦，你係邊度人啊？師傅？我係羅定人。羅定。係啊。我喺攞度寫住。我83年已經嚟咗佛山啦。多謝張師傅。影啊，咁近咩你個機？係啊，影你隻眼咯。呢個係飛機位。多謝你。做俾人。點解突然間請我飲奶嘅？薑葱白切雞。多謝。呢位哥哥攞咗個而家好興嘅薑葱白切雞，我見到網上好紅，但我未飲過。試下有冇薑葱味？有啲似牛奶溝薑葱油咁嘅感覺咯，可以嘗試下嘅，幾過癮嘅，好神奇嘅味道。佢鹹嘅又有啲，佢就好似啲牛奶溝咗一啲薑葱油落去嗰種感覺。我唔好，喂，佢唔難飲，但係中即係我點白切雞啊？可以。旺仔，你知你汪唔汪？佢唔出聲，有啲人畫車，畫嗰隻獅子喺度，夠旺。點啊哲？跟住我哋寫完揮出去邊度啊？我哋去下一個站。即係搭地鐵啦，係咪？ Yes。下一個站 go。